我哋而家咧同阿陳學鋒議員咧就係喺呢個西隧嘅港島出口。咁由於咧西隧嘅車流量相當之多啦，喺三隧分流之後咧，西隧嘅車明顯喺繁忙時間又好，平日嘅時間都好啦，車流量都特別多嘅。咁啊，為咗令到成個隧道咧交通流量比較暢順咧，我哋未來喺呢一度會有多條線嘅。最主要咧，大家見到咧喺西隧出口有兩條線出嚟咧就去中環，有兩條線咧就去堅尼地城咧，但係大部分時間咧，你見到嗰啲車去堅尼地城咧都係冇乜車嘅。咁所以喺最左線嘅慢線咧，好多時去到隧道口之後咧，佢就會 cut 右，就去中環嗰條線。咁結果咧就係得兩條線承受緊三條線嘅車。今次嘅工程咧就喺我哋中間呢個草地嗰度咧開一條線出嚟，將來咧西隧有三條線出，佢就可以直接有三條線就去西營盤同埋中環嘅。咁啊而家咧其實好多車咧就要左 cut 右 cut，將來咧就可以直走，令到呢個彎位咧更加暢順。咁啊預計咧出年年頭啦，希望能夠全面開通三條線，將呢個本身嘅車流咧能夠疏通嘅。今次咧，我哋都好多謝路政署接納咗我哋陳恒鑌同埋阿陳學鋒嘅意見咧，將呢個隧道由出口去中環兩線變成三線。希望呢個工程做好之後咧，令到大家交通有所改善。